回轉壽司就食得多啦，回轉芝士你有冇試過 ？Amsterdam 有間 cheese bar，有30款唔同嘅芝士俾你試。3號係 truffle brie，見到喜歡想試就直接攞落嚟就得啦。除咗可以試30款芝士，仲有 cheese fondue 食。cheese fondue 係夾埋好多蔬菜同埋麵包。我哋嘅 cheese fondue 用咗啤酒嚟做底，所以食落得幾特別，同埋都幾重啤酒味。今日其實俾兔仔激親，覺得冇乜胃口食嘢，諗住 cancel 張台唔嚟噶啦。最尾都有嚟到 ，no regrets，因為真係好好味，我真係好中意食芝士。This pickled onion dipped in the cheese fondue reminded me of Monster Munch. If you know, you know. I love it。兔仔見到我食得咁開心，就趁呢個機會問我係咪冇咁嬲啦。其實都仲有啲嬲嬲地，嗌多幾份芝士。因為其實呢度唔係任食嘅，每一碟嘢都會計翻錢，加加埋埋都唔平噶。我哋2個人竟然食得晒成個 fondue。趁呢個機會嗌埋個 blue cheese ice cream。試完個 blue cheese ice cream，兔仔做啲咩嚟激親我已經唔記得晒。呢個雪糕真係太特別啦，又鹹又甜又臭臭地，其實可能同我個性格差唔多，真係唔係個個接受到。算啦，要兔仔埋單，開心收工。